上面成日話髮型師唔識聽人話，但係冇人會覺得自己唔識講人話。呢個係專業與外行信息差異嘅問題，所以溝通真係好緊要。唔好個客話要乜你都話得，了解一下個客點解會有啲咁嘅要求，好似顧客嘅日常穿着同埋造型習慣，接受顧客其實真係唔係好似自己要咩，導致佢嘅要求出現矛盾。記住，你係解決問題嘅，唔係製造矛盾。